tag 晒所有我啲 friend 同佢啲 friend 啦，即係我哋同方啲 friend，之後就其實冇好無聊嗰條片，就係咁嗌我個名咯。佢拍咗段片嘅，真係咁嗌你個名喎，咁又我又估中咗，叻到你，唔知我諗翻係唔止嗰條片嘅，佢仲有一條片係煮嘢食嘅片嚟嘅。呢幾個舉動都有一個共通點，就係嗌佢個名，嗌佢個名，同埋 tag 晒啲 friend。喂啊！你哋講得好奇怪啊！唔奇怪咩？嗰陣時咁有冇嗌你個名煮餸嗰條片？有啦。如何避免做鉗撚？我人以前中學好鉗㗎，其實鉗個字好大嘅，即係佢好似 JFD 嗰啲潮語咁咧，代表幾下個意思。我以為你話好似 JFD，唔係，鉗撚就係佢哋啦。淨係 cut 咗嗰一句我出嚟，代表麻甩教室同 JFD 道歉。啱啱啊，蝦條哥講嗰句咩啊？你講啊！你講嘅意思咋？但係因為我哋係斷章取義噶嘛，咁佢指成我好似冇啊，你講就係你講。我哋嗰個精華咧，就係嗰句。JFD 就係佢真係好中意一啲文靜嘅。係冇愛啊嗰下，就想啊睇下佢咩事咁 low 樣 love 就定係 Mother Love 係咯，Mother Love 係，但佢真係問緊，我知係啊 Mother Love，即係會唔會係咁？母語到底係 Mother Language Mother Language Mother Meal。喂，又話唔聽嗰啲位嘅，喂，撳翻住啊！嗰條冇語啊嘛，喂唔係冇愛，冇愛，冇愛，你冇愛。講個母語啊，由頭都佢諗緊啦，因為已經有畫面。冇愛邊個嗰啲？早晨，午安，晚安。喂，終於有人接到啦！我哋咧又嚟咗一集麻甩教室啦，咁樣咁啊，今集嘅嘉賓咧就係叻叻，耶！自己評自己，即係可以話係眾望所歸啦！呢個嘉賓，因為咧，我哋喺個WhatsApp group 度咧有個 list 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哋就會每次就，今次請邊個女仔咧？咁就我哋就會掉晒自己 friend 嗰啲上嚟啦，咁樣。跟住我哋就全部一齊話叻叻，係叻叻，係咪真㗎呢個？係好開心，係真嘅，真每次佢攞個 record 出嚟睇下，揾唔到。delete 咗 group 啊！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啱 delete 咗我都。咁啊，叻叻就係即係。我覺得揾佢好合適啊，因為佢咧講好多，你喺界台成日都講感情話題啊嘛，喺無記入邊講人哋咯，係，但係而家講自己，睇嚟今日好多嘢聽喎，好多聽啦，因為有啲嘢喺自己屋企講唔方便，喺人哋屋企講，可以好多嘢爆出嚟啊！睇你啦，我哋梗係開心㗎，係咪？我哋嘅題目咧就係追女仔嘅方程式。咁樣，因為我哋負責追女仔嘛，女仔負責追嘛。我哋今次個題目入邊，咁所以揾你講好合適嘅。點解啊？因為你年紀上面又細啦。其實咧呢個都係我頭先佢啱到嘅時候，我講過嘅一樣嘢嚟嘅，即係我哋唔係冇年紀細嘅嘉賓，Ivy 好後生嘅，係，但係佢內心係住咗一個老靈魂。咩腦啊？你哇！你用咩詞啊？成熟係咪啊？係啊，超級成熟嘅。我唔兜啦，諗唔到，代表麻甩教室同Cola 道歉，對唔住啊！唔係同埋 Cola fans 道歉，同埋 Cola fans 對唔住，佢係傻嘅，唔好意思。成熟嘅靈魂。但係咧，叻叻就有一種好少女、好青春嘅反應，都係我哋少接待嘅。真嘅，少接待，要用到接待呢個字，你做咩啊？文縐縐，少接待，喂，好，繼續傾啦。少接待。好，我哋而家接待咗呢位嘉賓入咗嚟啦，坐低呢個位啦。係咁咧，嗱，我哋今日就迎合翻我哋嘅主題啦。咁我哋就真係要講下啲即係溝女嘅東西，追女仔嘅東西。咁我想聽咗你分享下先。因為你咧嗱，我追女仔啊！你咁叻，唔好咁搞笑先。你咁叻，唔好咁搞笑先。我哋未咁快要搞笑住，認真啊！即係你咁靚啦，應該好多人追你噶嘛，係嘛？哇！你俾咁大頂高帽我嘅係，係你係咪由細到大都係俾人追嘅人嚟啊？唔係，同埋我可唔可以澄清我冇，即係我唔係。我細個就係比較醜樣嘅，但係大個咧都唔係靚，去咗一個地方之後越嚟越靚，不過就但係其實我都冇覺得自己係靚啦，只不過之後唔係我覺得係會打扮咗啫。好啦，不過跳翻嚟今日個話題，打扮咗就靚啲啦，喂啊！去咗一個國家之後，就成個人都變晒，係100% 嘅轉變。喂，係跟住咧打扮咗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一個人多唔多人追係
最主要睇佢個性格咯。所以你性格屬於好，多人追嘅性格。我都冇話自己多人追啊。咁你咁你係你咪諗住全晚都係我冇話，我冇話我講。係咁嘅。我覺得係合理咯，即係正常。你追咩合理？完全冇講一堆嘢啊！我覺得合理咯。唔係，即係佢意思係有人追，係啊，有人追，但係唔係多。哇，非常之好啊！咁你放心啦，我哋總會有一個人，可能佢係會救翻你嘅。你係追人多定係俾人追多啊？咁係。我諗普遍女仔都俾人追多嘅，係啦。咁我難追嘛？你覺得自己難追啊？我覺得自己都算容易追。冇一個人會話自己係啊，我好難追㗎，佢會追唔到我㗎咁樣㗎。我會，我好難追。咁你先劈頭講一個俾人追嘅經歷嚟聽下先。你哋冇嫌悶就得。嗯中學會嘅係啦，咁咧就係中學咧，咁我第一個男朋友嚟嘅，咁佢咧就係嗰陣時係啊，咁咧佢第一個男朋友唔係初戀，唔係佢係咁㗎，佢成日咧要定義啲唔知乜嘢嘅，佢每次都係咁㗎。初戀，終於有人話你啦，嘉賓開聲啦，終於。咁咧，哎呀死會唔會好串？唔會，歡迎。唔會，你跟下邊個多嘛？我唔係咁㗎，我唔係咁嘅。咁咧就係第一個男朋友，佢就係嗰陣時我哋搞社啊，社際活動，sport day。你唔好喺度細聲問我哋知唔知啊？我哋有讀過中學㗎，雖然大你少少。咁咧嗰陣時我哋就要搞好多 backdrop 嘅嘢啦，跟住佢就過嚟幫我手一齊畫畫啦，之後同我喺度可能戒下紙啊，跟住之後一齊畫下畫，咁樣就慢慢了解咗對方，我就覺得哇呢個女仔呢個男仔。呢個男仔好 charm 啊，好細心，好溫柔嗰種感覺啦。咁我就開始留意到呢個男仔啦。咁到後尾咧，我嗰陣時學緊吉他嘅，跟住佢又夾緊 band 喎，跟住就覺得哇呢個人天造地設。係啊，仲唔係我命中注定嘅嗰一個。咁我哋又多咗好多話題傾啦，跟住咧佢又會上台表演喎，跟住我就係佢嘅小粉絲咁樣啦，覺得哇好吸引啊。之後咧，直到有一次咧就係咁我哋搞社啦，之後我就俾社長鬧到喊喎。咁嗰時已經跪喺度。鬧到喊，對唔住。係有咩時候？係咯，鬧到喊喎，都想知。即係因為我係副社長嚟嘅，咁我哋可能要即係準備好多嘢，咁可能我準備得唔夠好啊，或者點樣，跟住佢就覺得你要再做好啲。啲中學生好有權力慾啊！而家父權社會啊，做到一撇屎咁，父權社會話男人嚟嘅，仲係啊！咁佢點出頭咧？佢跟住之後咧，係啊，佢就係為咗我出頭，佢哋兩個係直覺嘅同學。因為阿軒少都係幫人出頭㗎啦，好明顯。咁樣追女仔係 work 㗎，但係之後咧佢就唔係咁，我就喊啦，匿埋咗班房度喊。但係嗰陣時係夜晚嚟㗎啦，即係你諗下成間晚喺學校搞嗰啲 bad job，喺學校搞 bad job 俾人鬧到喊，然後仲有個男仔出嚟救翻你，俾張紙巾你。那天我唔會飛啲橋段嚟㗎。佢鬧天我唔會飛。所以我都覺得嗰陣時你好 charm 㗎。哇！嗰陣時你小學畢業未啊？跟住咧，咁我跳翻翻嚟先啦。咁我咧就我就自己匿埋咗其中一個班房喎，但係佢逐層咁樣揾喎。哇！係咪咁好啊？佢有冇一路揾嘅時候喺度嗌你個名啊？叻！嗰陣時未叫叻叻嘅，我估即係唔知一個名啦。唔係，絕對唔會有啲咁嘅橋段啦。咁咧，只不過就逐個班房咁樣揾啦，跟住終於揾到我啦。跟住就即係我哋兩個喺後樓梯嗰度。開門嗰下仲要係大力開門咯，仲俾我揾到你。唔係佢要講，女仔要講一句：你點知我喺度㗎？你點知我講咗呢句嘅？你都有啲料到喎。跟住個男仔話：你唔喺呢度，你仲會喺邊度啊？成日唔開心咪嚟呢度。我揾咗你好耐啦，Anthony。佢點樣覆你咧？唔係，咁佢就真係咁樣揾到我啦。之後咧就安慰我，就同我坐咗喺後樓梯嗰度咯，兩個坐咗喺度，跟住就同我傾偈啦。之後咁啊冇，就真係好 puppy love 咁樣。咁佢就好喺度安慰我，之後同我講話點樣去解決嗰件事咁樣咯。跟住我就哇，從此就開始我哋日日喺度 WhatsApp 啦，傾偈啦，之後幫佢買下早餐啦咁樣。咁樣慢慢就發展啦，但係去到埋門一腳嘅時候咧，佢個 ex 出現咗，係啊，就係個社長，係個男人嚟嘅。男人唔可以做 ex，又鬧到佢喊。跟住之後咧，因為佢知道呢個男仔開始同我即係諗住追我啦，跟住佢個 ex 就開始又心動翻喎，就主動追翻佢喎。跟住呢個時候佢揀咗佢 ex 咯。
跟住我哋係我咁你哋都奸佢係你初戀啊？唔係，但係畢咗業之後咧，佢又好落力咁樣追我咯，即係公諸於世咁樣。你冇接受啊嘛？我接受咗，接受唔接受點做初戀啊？哦，咁樣。但係因點解為你公諸於世咁樣溝你咧？即係擺晒 IG，我而家要追咧，唔係啊，即係陳海榮嗰個啊，我養你，friend 啦，我養你咁樣嗰個，係點樣公諸於世咁追你咧？喺個學校嗰個天台嗰度，踢晒所有嘅，日聽晒全本嗰啲部人追你？即係唔係？因為佢哋咧有啲 challenge 嗰啲片，我唔知嗰年代你哋有冇經歷過，即係林冰啊嗰啲咁樣你再咧。問嬲㗎啦，係真你當我哋有啦，好撚串啊！我唔知你哋嗰陣時有冇啦，我哋嗰陣時有啲 challenge 出片啦。撚串有啲嘢你經歷過，我哋一定經歷過嘅。係啦，我哋經歷過嘅你就未必經歷過。嗱，俾人揾呢個我都未經歷過啊！喺班房度係係咁嗌住個名，係咪好浪漫先？有嘅有嘅有嘅，有嗰個畫面㗎嘛？係有係啦，咁就咁樣俾佢吸引住咗啦。係呢個追女仔 O 唔 OK 呢個經歷？但係我想聽埋後面先，係 challenge，公 哦，開咁係追你佢咧就 test 晒所有我啲 friend 同佢啲 friend 啦，即係我哋同方啲 friend，之後就其實冇好無聊嗰段片，就係咁嗌我個名咯。佢拍咗段片嘅，真係咁嗌你個名喎，咁又我哋又估中咗，叻到你，好凍啊！唔係，但係咪先？你哋咁樣演繹搞到嗰件事好唔浪漫啊！你講緊佢係Ice Bucket Challenge 嗰個嘛？係啊，嗰個唔係話要要籌款嘅咩籌款俾嗰啲咩協會係咯係咯，你有漸凍症咩？乜嘢啊？佢即係你嗌你嗰啲病人咁樣話，我又唔係咁我希望俾啲鼓勵你，跟住你仲要啲頭啲凍嘅，喺度叻到你，咁點解嗌你係咩意思咧？咁我唔知啊，即係佢想引到我關注佢咯，係跟住佢就開始等我去主動 WhatsApp 問佢發生咩事咁樣咯。你做咩事嗌我個名啦嗌。我名啊？跟住做咩同你都唔係好熟，係咁踢我咁樣？係嗰個時候你係已經讀完中學啦，係啊，已經畢業。大學咗啦。佢無端端想追翻嚟啊，但係冇撞到你冇成嘅。冇啊冇啊。咁你哋佢即追翻你之前，你哋係已經冇聯絡一段時間㗎啦，好耐都定係？係，因為我知佢同翻個女仔一齊之後，我就好嬲，好係啊傷心，一定好嬲我 delete 曬所有 WhatsApp 嘅，我要忘記呢個人咁樣咯。所以但係你轉變到係難能可貴㗎。係㗎，因為嗰段片真係好打動到佢咯，可能。喂啊！你咁耐冇聯絡，突然之間你救我淋冰水，淋冰水嗌我個名，你又俾你估到，我真係最中意就係飲冰水喎。唔知我諗翻係唔止嗰條片嘅，佢仲有一條片係哦嘅煮嘢食嘅片嚟嘅，仲有跟住唔係我知啦。呢幾個舉動都有一個共通點，就係嗌佢個名，嗌佢個名，同埋 text 晒啲 friend。喂啊！你哋講得好奇怪啊！唔奇怪咩嗰陣時你好浪漫嘅咁有冇嗌你個名煮餸嗰條片？有啦。唔係，我哋唔好講笑先，唔好講笑先。我想知佢成條片都係咁嗌你個名，定係咩先唔？係，即係佢個 friend 可能問佢，即係可能兩個女仔名咁樣二選一咁樣。我真係有人喺 cam 後問佢問題嘅。係啦，即係佢問咩啊哋拍 vlog 咁樣，跟住之後就問，即係可能嗌咗我個名啦，同埋另外一個女仔名，叫佢揀。係咪佢 X 跟住個名啊？又唔係喎，新嘅，係啦，一個你唔識另外嘅女仔可名嚟嘅。能係另外一個 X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其實雖然個男仔都付出咗做咗幾多嘢啦，但係其實有一樣嘢可以顯示佢係比較易追嘅一個位就係咧，佢個心胸好廣闊啊。因為佢之前人哋咁樣 hurt 過佢，佢照俾佢追到喎。所以我覺得呢樣都係，但係個前提係要佢都本身都真係有啲對佢係啊，有啲嘢其實我覺得嘅。係因為我本身真係覺得佢好吸引，係。所以佢就算再做即係再重新嚟追翻，我都會接受。但係你係想立論自己易追噶嘛？我冇記錯啊嘛，係咪？我估我自己係易追咯。都唔你唔可以咁立論，因為好少人又可以嗌你個名煮嘢食啊，淋冰水啊。會唔會呢一集出咗街，啲人覺得好奇怪嘅？好多人踢你。淋冰水好多片，但係要儀式感咯，睇你個款係咪都好要個 feel 係啊，係咯。我想問一個好關鍵嘅問題。嗱，而家我哋冇樣啦，即係唔知佢個嗰個樣啊嘛，男仔係咪靚仔？係咪靚仔先？身形係點樣嘅先？可以用一啲比較我哋大家都熟悉嘅面孔去形容佢似邊個？高度啊大概咁樣。佢個樣好似一隻草泥馬。草泥馬哦，咁係靚定唔靚啊？呢個係佢有部 MK 㗎，即係好大劈音。
因為夾 band 嘅人係咁噶嘛，長毛嘅係，但係我係覺得係，我嗰刻係覺得好 charm 嘅，係覺得高嘅死啦！你哋咁樣標我有冇榜到掠口水落好奇嚟度怪，唔係啊，但係你唔好話我哋係喎草泥馬係草泥馬係你講㗎，喂，係唔係我哋講嘅？我哋諗住叫你講人啊，點知你講動物啊？我以為你試呢個好似劉俊謙㗎，有個電競草泥馬。有個電競選手咧叫阿 Depth 嘅，佢就好似草泥馬嘅。各位觀眾可以翻去自己睇下，想像下。唔係我俾張我等下我屋企我俾張圖你睇呢個知。我哋而家睇唔睇得？我哋做下反應得唔得嘅？睇唔睇到張相咁樣？唔使 show 俾鏡頭。喺電話喺個表。咁算啦，有有啦。冇監咯？嗱，咁誒，即係你係嗰一刻，起碼都覺得佢型啦。雖然而家你覺得佢似草泥馬啫，但係嗰一刻你覺得佢型嘅。係，但係佢係標準嚟講，佢唔係一個靚仔。咁我想問，如果呢一件事係放咗落一個唔靚仔嘅人，你淨可以話係一個醜嘅人，頭醜，然之後一樣，你覺得成唔成功？我覺得會成功。咁如果就臭咧？臭就發生咩事？啦，佢發生咩事？臭就唔係幾好啊！咩邊度臭啊？個人人脾氣臭人佢開始發敏陣。哦，唔係，係同埋啱啱你都啱我都有樣嘢想輕入少少，但係唔需要好深入嘅。你話你有一段時間都覺得佢好 charm 啊嘛，係咪？係就係去做那一天我們會飛嘅時候係嘛？哦，係啊！你覺得佢 charm 嗰陣時 charm 嘅位係因為咧，我好中意啲比較即係I 人啲嘅男仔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即係佢反而咧成扎人喺度啦，跟住有一個人匿埋咗一個角落嗰度咧，咁我就會覺得，好想留意呢個人係咩人咁樣咯。你就覺得佢一套戲入邊係咁樣嘅？係啦。咁但係後尾睇佢啲訪問，就覺得其實佢都幾妖。哇！多謝你，即係你喺公司入邊，東方星、Dixon，Dixon 你喺埋一邊好 charm 啊！係咪㗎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咪咁㗎？我有冇話去到覺得好 charm，但係我會特別想主動去了解呢個人。哦，即係如果你想追佢嘅話，你就算你幾想講嘢都好，匿埋一邊坐。做角落生物。你哋會發現我呢個剩翻嘅 podcast 時間，我唔講嘢。唔講嘢。但係你又要嗌佢個名喎。手語咧。但係你去留意咗嗰個人嘅原因係因為你好想好特別，定係你係中意一啲真係好中意一啲文靜嘅？定係冇愛啊嗰下，就想睇下佢咩事咁樣啫。定係 Mother Love 係咯 Mother Love 係佢真係問緊，我知係 Mother Love， 即係會唔會係咁？母語到底係 Mother Language 定 Mother Language？Mother Mill。喂，又話唔聽嗰啲位嘅。喂，撳翻住啊！嗰條母語啊嘛，唔係冇愛，冇愛，冇愛，冇愛。講緊母語啊，由頭到佢諗緊啦，因為已經有畫面。冇愛。邊個嗰啲？我覺得喂，停，唔好再講啦，停啦，唔好再講啦，係啊，我覺得係嗰個人特別，啊，即係嗱，我可以講一個例子，即係好似我頭先嚟到啦，跟住我會覺得你好特別咯。即係因為佢比較安靜一啲啊，即係咁你自不然你對佢嘅了解最少。你唔好笑先，咁我就會覺得呢個人我會想，即係我會如果係而唔係做嘢嘅場合或者 as friend 嘅場合咧，咁我就得啦，而家得翻我哋兩個講㗎咋。我好尊重你，我係咁望住你講啊，知唔知啊？我由得佢哋做咩都唔緊要，跟住咧，跟住我就會好想主動撩嗰個人講嘢咯，好想識呢個朋友咁樣咯。死啦！原來我一開波就講錯嘢，一開波我就用咗呢招啦，work 咗呢招，work 咗。俾你哋講。喂，唔係講笑喎，我曾經我試，你有咩啊？我曾經有時真係覺得呢啲係 work 嘅喎，即係標奇立異啊，少少流川楓，即係懶係型。誒，你講起呢個咧，錯咗係吸引。錯咗。我小學我用過呢招，即係我面對我咁細個就識呢啲。係男仔呢啲位好快嘅，好早熟噶。但係咧我唔知道原來有人好呢味嘢啊嘛。係。咁我就中意嗰個女仔，但我就零零舍舍，我唔會接近佢嘅。即係我扮唔理佢啊，佢同我講嘢啊，扮酷啊，我係咁樣樣嘅。但係原來係有人好呢味嘢。但係即係你係唔成 work 嘅。功。我嗰陣時係唔 work 嘅喎。好多都係㗎，好多你小學、中學想咁樣咧，就會係即係嗰6年你都冇同佢講過嘢。
冇錯，完全零啊，連叫咩名都唔知。完全零啊。同埋我哋稱呼呢啲叫助型型毒撚唔係助你都叫做喂好抽得啊！同埋有幾靚仔，呢啲只係毒撚同埋靚仔。咦，助都有劈音嘅喎，係啊，助都有肥音。助都有劈音。咁即係你就係要特別啦，靚唔靚仔反而唔係最緊要啦。咁你覺得嗱咁喺你嘅角度入邊，外在同內在比重幾重啊？你嘅歷史啊，唔係覺得啊，你係過往嘅我覺得對象係可能73，七係七係內在。係七係內在。咁我而家講咗3先，我哋一齊講咗3，我一齊討論個三。外在嘅必要嘅元素。乾淨，要唔係喎頭先乾淨呢個成日有人講嘅，頭先佢話臭喎，臭唔得啊嘛，佢話。臭唔得啊？其實我頭先都有唔係頭少少先佢係問邊個位臭喎，即係佢有機會有啲位有啲位臭。好啦，你記唔記得我哋頭先喺出面話？唔係啊，但我有啲就會唔會太奇怪？佢唔係集集都係咁噶，佢真係唔係集都係佢咁。係見到你先特別係咁樣嗱，噶。係啦，首先佢見到你先係咁，第二就係你頭先話對佢有好感，佢越嚟越 high 先會。我講嗰個好感係即係我主動想了解係佢咯。係，就唔係真係好感，唔係真係好感。俾佢兩個傾下先。冇，一齊傾一齊傾。我想問嗰個三分係嗰個7:73啊，係啦7係啊，所以要翻嚟嘅，開心翻埋嚟。嗰3分你覺得係有啲乜嘢？元素喺入面。唔好理佢哋兩個，我哋繼續。唔好，你唔好成日陰都對住我笑得唔得？開心啊嘛，今集傾得快啲繼續講。我覺得你頭先講乾淨都係嘅，係跟住死啦！我覺得我對外表好似身高有冇要求？身高有冇要求？算啦，我以為自己有，但係你試過 Suzuki？咩叫小細嗰個Suzuki friend，我哋要講得先，sorry。好啦，矮過你得唔得先？睇佢得唔得？同我差唔多，我可以接受。極限係咁樣。係啦，佢可以墊嗰啲高鞋啊，係咁墊嗰啲鞋墊，可唔可以咁樣墊到同你差唔多得唔得？我懷疑係其實係個男仔介唔介意咯。哦，都係嘅，都真，都係嘅，都係嘅，係係。身形身形會唔會係鋼條型啊？定係泰森好似咁大隻啊？定係中意肚腩嘅？有啲中意肚腩，我聽過。定係中意黑黑實實嘅？我唔知自己中意啲咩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唔算特別中意泰森 Yoshi 嘅身形，因為我覺得佢太難駕馭啦，太搶手啦，咁樣太多肌肉，係啦係啦，太難駕馭。你要點樣？哎呀，我唔入去呢個話題。唔係即係意思係佢咁 fit，咁我如果一唔練翻多少少線條，咁咪好似好撇咯喺隔離。嗱呢個都真，我曾經有一個朋友咧，佢係即係好，佢係運動員咁嘅身形嘅，佢好自律。唔好成日攻擊佢身邊朋友得唔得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仲講唔講好啊？而家唔係喎敏感啊！你知唔知而家胡思誒，佢身邊仲有一個好成日做運動，我有好多朋友嘅，都好大隻嘅我好多朋友嘅係。咁總之有一次啦，有個女仔咧就同佢都互相 feel 到有啲好感，但係其實佢最尾就turn down 咗，因為佢係一個好自律嘅人。嗰個女仔係有少少肉地嘅，佢就覺得我希望我另一半係一個運動各樣好自律嘅人，所以就唔去選擇。 Locker 估咩啫？哦，冇啊！個腦已經有胡子同個樣。但係個男仔追佢之前都應該知㗎。其實佢哋唔係互追，真係朋友與朋友之間兩個有好感，個女仔追佢多啲，佢都有諗，但係佢最尾係呢一樣嘢佢接受唔到。即係其實你嘅3分嘅重點就係合眼緣啦。即係嗰啲外在條件唔重要咯。係咪？你覺得係咪咧？其實我哋男人角度，我自己覺得咧，乾淨呢個字咧，好容易令人誤會嘅。即係我覺得廣大嘅男生啦，唔好以為你沖咗涼就係乾淨，咁又唔夠啊！真嘅有啲人沖嘅涼都係污糟。即係其實仲有好多嘢咯，譬如可能你個頭係 keep 住油粒粒嘅，咁你就要去學。去認知點樣用咩洗頭水可以改善呢樣嘢，咁逐 part 係暗瘡多嘅，可能你真係要，可能你食維他命解決到，係啦，可能最緊要解決到，咁其實好多嘢呢啲處理完先至叫做乾淨咯。你係咪都係處理晒啦？你同覺得呢個處理晒有個處理晒嘅過程啊？我冇呢個意識喎，但係即係都算乾淨你天生就天生麗質啦，唔需但唔係以要做運動前我小學咧，又讚你啦。係啊，我係咯，我唔知點樣。舉口震啊！
因為我以前又唔係話特別污糟嘅，即係我都會介意自己個頭嘅，咁樣正正常常咯。但我又唔係話好識着衫啊、剩啊嗰啲嘢，所以我唔係好知道。因為喺嗰段期間，我係冇乜點樣成功追到個女仔噶嘛，所以我係唔知點樣去評價乾淨係咪已經好加分位咁樣。咁我哋如果嗱呢3分就係好叫做合眼緣啦。咁嗰個人本身係整理好就整理好，未整理好就未整理好啦。咁你合眼緣嗰下其實係一下㗎啫嘛。有時可能有啲人中意啲頹廢風㗎嘛，係啊，或者係中意喺暗角入邊嗰個唔出聲嗰個，唔出奇啦。咁啊7分啦，7分係難搞喎。即係其實個關鍵係7分啊嘛。你答問題一份卷呢7分攞晒，其實你都成績唔錯㗎啦嘛。嗱，應該咁講，嗰3分係門檻，係過咗個門檻就開始睇嗰7分啦。係就睇嗰7分啦。咁你嘅7分，你要求啲乜咧？內在我要求佢有佢自己熱愛嘅嘢，得唔得？如果佢熱愛嘅嘢係你咁樣得唔得㗎？係咁我又覺得唔得啦，太多啦。OK， 即係你中意一個男仔係有事業或者有興趣。係啊，呢個好緊要啊。事業型嘅。其實我唔係，我覺得係男女都好緊要。你點可以淨係將個重心擺喺另一半身上邊啊？即係你應該係有你自己想做嘅嘢，即係興趣都得啦。咁你嘅興趣咁啱係你嘅事業，咁就更加好咯。即係如果事業就係一樣嘢啦，即係有一個佢自己嘅目標。即係佢嘅 career 係點樣去走嘅？佢話到俾你聽嘅，你覺得好 charm 啊？呢一 part 係啦。咁另外咧，有冇話其他我諗到啲嘢 ，sorry， 唔好意思，請講。講埋先，我唔係講嘢啊。俾你講咗先，講先係。跟住。同埋我覺得搞笑，使唔使搞笑？其實我唔需要。我知道好多女仔嘅條件係想要幽默嘅男仔，但係其實我唔需要。你需要一個沉默寡言都冇所謂。但會唔會太認真？平時日常生活都唔搞得笑咁，你會唔會？咁又唔係，即係只不過我唔需要一個人好努力諗辦法氹你開心。係啦咁樣咯。因為我係拍拖嚟講，我好多嘢講嘅。咁所以佢反而佢安靜啲，去俾機會我發表自己，我仲開心添咁樣。係啦。細心，使唔使細心？好，我覺得呢個 good 我覺得有一樣好緊要就係好好説話嘅能力。咩叫好好説話嘅能力？即係咧，好多男仔適當嘅時候講適當嘅嘢，唔係唔識得表達自己嘅情緒啊！即係全部都突然定義。你有0點幾秒就定義啦。插係好，你講翻就係你咁樣，冇事，唔使驚，我唔講嘢啦。冇嘢，唔係你可以繼續講，但係你唔講又再慘啲。係唔係你哋講嘢都好 charm 嘅。咁咧，我想講就係好好笑啊！真係。喂呀，唔準笑。唔係，因為我哋有啲觀眾咧，其實係可能煮緊飯嘅時候聽嘅，我聽到一堆笑聲，10幾20秒冇內容，我哋都係繼續講翻嘢啦。請繼續。咁就係你有即係點講咧？你發脾氣，即係佢哋好中意發脾氣去表達自己嘅情緒啊，係發敏陣啊、鬧人咁樣。咁但係我會覺得你遇到一啲嘢，你實會唔如意噶嘛，生活上。咁你咪好好講，我哋諗下有咩解決方法咯。因為我試過拍幾次拖都係個男朋友真係可能好大脾氣咯。係啊，即係譬如今日突然間要星期6日都要 OT，咁跟住佢就會發我脾氣，跟住可能同一時間要處理幾樣工作嘅時候，佢 handle 唔到啦，跟住又發我脾氣。咁我係覺得咧，你係可以同我講話啊，你而家有咁多嘢做，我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手咯，或者我俾多啲空間你咯。咁去解決嗰件事，即係唔好用發脾氣嚟解決。即係情緒要好啦，即係又想細心。最好啦，搞笑就唔一定要啦。但係頭先嗰個應該係一個良好嘅溝通能力嚟嘅，呢個應該喺追女仔嘅過程度會俾對方發現到嘅。即係你能唔能夠好理智或者理智咁樣講到你想點，同埋睇清楚而家問題發生緊啲咩？咁呢個就好需要人生經驗啦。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啲女仔可能中意大佢幾年嘅男仔咧？好多時成熟啲，係成熟啲，多嘢經歷過啲，因為女仔係早熟啲噶嘛。係啊，咁你中唔中意啲啲大過自己嘅男仔咧？即係係大過自己一段時間嘅。咩意思啊？即係咩 ？OK，好嗱，我諗得你一個咁諗啫。
你又知我點諗？大概都估到。我可以分享一下咧，即係我曾經有遇過一個大我差唔多10年嘅男仔追我嘅咁樣。咁我開頭咧覺得好好喎，呢個人因為佢識嘅嘢比我多好多啦，可以教到好多嘢，同埋日常去照顧人嘅能力好高啊！因為我平時拍拖都係同年紀嘅人咧，咁就大家互相照顧多啲，或者甚至女仔多啲照顧。但係我遇到一個大個嘅人，覺得哇呢個人可以幫我可能鋪排晒所有嘢啊，咁我就覺得OK 喎，咁樣相處上，咁我都覺得可能差唔多 OK 可以一齊啦嗰個 moment。佢但係咧就喺相處上面，我發現咗就係年紀大啲嘅人咧，佢會即係佢啦呢個例子啦，佢就會有個老屎忽嘅姿態，就會強迫你跟我呢一套。喂，我人生經驗豐富過你，你唔係唔信我啊嘛？佢個口吻係點嘅咧？通常口吻就係當啦，我哋可能申請一啲文件啊，或者點樣嘅時候咧，跟住佢話：喂，一定係咁樣做嘅喎，你冇得唔係咁樣做嘅喎，我係咁有經驗咁樣。咁我就會覺得點解即係點解你一定要我跟你嘅方法去做，同埋係咪細過你嘅人嗰一樣嘢就一定係不足咧？係啦係啦咁樣。即係講經做，即係你去係不停咁講經揾啲位就。我覺得唔係講經啊，講經係冇問題嘅，你分享你自己人生經驗、教識嗰啲，但係你逼我一定行你嗰套就唔係幾好啦，我覺得。呢個都要小心，即係我哋成日睇嗰啲劇咧，就算嗰啲首先霸道總裁劇係假㗎啦，係喺現實生活唔得啦。係咪一定唔 work 嘅霸道總裁？嗱，我就想講呢樣嘢。有啲女仔或者男仔都好啦，佢係會希望另一半強勢嘅，係。但係強勢同要多個老細係兩件事嚟嘅，即係佢嗰個情況就有啲似佢嗰一個追佢嘅男仔，去到嗰啲位佢拿捏唔到啊！即係你好好強勢咁同佢講話，你可以咁樣做，我覺得咁會幫到你。但係如果人同佢講一定係㗎啦，點你諗啦咁樣，咁你個傻仔咯！你做乜做佢老闆啫？係啊，同埋佢會覺得好似佢覺得你好蠢。係啦，千祈唔可以俾人哋有呢個感覺。你唔想你嘅另一半覺得你蠢？唔係啊！我諗冇人想人覺得自己蠢㗎係嘛？即係我覺得做一個蠢嘅女朋友咧係冇，即係日常生活係冇乜問題。咁但係嗰樣嘢係我嘅領域嚟㗎嘛，即係我做嘢嘅範圍嚟㗎嘛。但係你不停係咁話人，話到我好蠢咁樣咧，跟住一定要跟你嗰套咧，我就會覺得好吃力咯呢段關係。即係其實我係咩㗎？我係如果你話我假設你啱啱講嗰個搶另一半啊，你跟我呢個做法，我以前係咁㗎。咁你因為咧，我係好怕，我好憎啲人好蠢㗎。因為我覺得啲人蠢咧，即係你蠢，你就接受你自己蠢啦，你就聽啲聰明嘅人諗嘢啦。即係我會覺得好大嘅官位，你呢父權分子，我想綁佢上木頭燒啊！我以前真係咁諗，我覺得有冇搞蠢㗎？你即係我好想俾一個方法人哋嘅。然後咧，咁你後尾俾咗啲咩社會嘅鐵拳？我舉一個例子咧，就係我以前會點樣咧？即係例如你話我要搭呢架車，再駁嗰架車就翻到屋企食飯啦。咁簡單㗎啫。係。戇居，搭呢架直接就到咁啊？點樣啦？咁樣即係好乞人憎嘅，有時啲語氣。我搭呢個車使關唔關你事啊？咁樣即係嗰個語氣可以係咁樣對答，就會嗌交咁好容易。咁我之後點樣去轉變咧？我就決定咗自己執着啲你叫我安排嘅嘢，即係假設咩意思咧？你同我拍拖，你叫我搞文件係你叫我搞嘅，你就跟我嘅意思去做。但係如果你冇叫我搞咧，我俾意見我，但我唔會逼你。即係我就咁樣學識咗呢一個位啦。但係你話喂，你幫我搞啊？咁你跟我搞啊！你就唔好咁多意見啦。即係我都始終都有我性格啊嘛。咁我就會咁樣揀咯。所以如果即係當然，你本身唔係一個執着 L， 你就可以好似你哋咁講啦。如果你係好似我呢啲咁樣咧，就學下呢個方法，呢個方法就會舒服啲啦。你嗰啲唔好嚟啊，唔關你自己事嗰啲就唔好嚟。咁你但係你初未行呢一套方法之前，咁嗌交，果然係圍爐取暖嗰啲，係咯，好似我哋三個係嘉賓咁而家。問唔問得嘅？問得。咁如果你未行呢一套方法之前，咁你可能你會咁樣同佢起咗衝突，咁點樣拆啊？你翻到屋企你都要面對佢喎。嗱，翻到屋企已經係後階段啦，因為以前拍拖嘅時候唔使翻屋企住嘅，因為唔係你我覺得好正常嘅一個人嘅性格咧。如果通常喺呢啲位上面咁強權嘅嘢咧，佢一定即係我咁樣啦，一定有另一啲位係可以氹翻佢嘅。即係例如喺如果唔係唔會一齊到啦，唔會一齊到噶啦。即係你係一啖砂糖一啖笑，即係我呢邊要
鞭打你一下，跟住但係用其他方法氹翻你。優缺點 balance 咯，又唔好講到咁有陰謀唔係，嘅。因為我唔係專登㗎，我嗰份執着唔係話我係為嗰件事好。即係都唔係，其實我冇諗咁多咯，只係如果你叫我佢個人嘅性格就咁閪。係啦，即係你同我講，你同我講你一係你就唔好講，你講咗咧你就跟我方法啦。我以前係咁樣，即係但係其實即係我要好大個先知道咧，人哋同你講唔係代表住佢想你俾個 solution 佢。即係其實佢可能想分享下啫，但我以前咧細個就一定係要俾啲 solution 個女朋友㗎。哦，即係啱啲嘅聰明啲嘅做法。係啊，你嘅以前嘅追你嘅人應該都係一樣，佢都係覺得自己，哎呀，我好想俾個好啱嘅答案你啊，咁樣，即係所以先跌咗呢個陷阱度。同埋我諗佢控制欲應該幾強，如果佢 base on佢呢個處理方法。都係啊，即係我同埋，所以我就會幻想到第時如果拍咗拖，係咪長期都要咁樣咯？所以要變咯，即係嗰個人都要變咯，因為你都要識反抗咯。所以其實你就唔中意啲控制欲太強嘅人啦。哦，係啊。所以佢同我冇機會同佢。你唔係，但係你結咗婚㗎啦，你首你先結咗婚點解你會諗自己有冇機會先？點解你會諗自己咧？對，你唔好以為我下下都入佢啦，有時我幫翻佢。我覺得咧，即係啱啱講7分3分啦。嗱，呢個位就係大家有時都好難拿捏，因為都係好自己性格。但係有時咧，我覺得追女仔咧就最驚跌落咗個咩陷阱咧？咩嘢就係狗公。狗公夾入咗嗰個，真係入咗狗公格，係啦。因為咧，你有時真係會好用錯力。你有冇遇過狗公？我可唔可以問清楚，即係咁？如果狗公同咩做兵一唔一樣嘅？唔同，同狗公同做兵爭好遠。狗公就即係人都會都 OK 啦。又或者都會 flirt 你好清楚佢追你，只係想同你發生關係。係啦，或者係其實佢係人都會嘅，係啦你即係其中一個人啫。因為呢個就因為啲狗公就係即係真係流浪狗，佢就係隻都摁完就翻屋企咁樣，真係流浪狗㗎，所以呢個名先咁樣嚟嘅。OK，兵就係追你，然之後一路為你付出㗎係啦，為你付出嘅。哦會唔會係好介意啊？即係作為女仔介意狗公啊？你有冇發現過一啲追你嘅人係狗公咧？或者你唔肯定係咪狗公？我覺得唔肯定嘅。同埋如果跟 base 你頭先個情況講，咁即係狗公其實佢都唔會好落力、好認真咁樣去追一個女仔嘅係嘛？因為佢要投資嘅嘢太多。唔係有好多人都會覺得咧，如果例如你嘅橋段有啲俗套，或者係好似好識追喎，都會有，即係佢唔知你有追幾多人噶嘛？你有一個人追你喎，你點知佢同一時間追緊幾多人啫？你只要判斷佢講嘅嘢，佢做嘅嘢，會唔會係行啊？會唔會係淨係對我做啊嘛？即係你嗰下要懷疑噶嘛？你通常狗公係事後先知，哎呀佢狗公嚟啊咁樣，你唔知噶嘛？即係可能有啲例子就係例如係話喂好夜啦，我特登咧搞到冇尾班車。咁就要營造到一個感覺就係，冇尾班車啦，咁我哋點咧？我哋係出去一齊揾個地方休息，定係乜嘢？即係咪呢啲行為啊？佢好啲係咪呢啲行為啊？你識啲嘢喎，唔係，但係其實我而家係懷疑緊一樣嘢，係點啊？我懷疑狗公呢個 term 咧喺佢哋呢班後生嗰度已經唔興㗎啦。你唔係佢一頭霧水？唔係，我係諗緊即係狗公點講咧，同做即係 fuck boy。哦 OK。係咪好啲啊？好啲，其實我同你哋差唔多年紀嘅咋，其實我同你哋差唔多。咁有冇遇過類似嘅經歷咧？我覺得你好快就會知道咯，即係佢哋啲開場白都係咪嚟嚟去去都係嗰啲？係點嘅咧？我可以分享下。你好靚啊！我留意咗你好耐啦。咁呢啲就唔算好忽波，或者好自信嘅喎。呢啲似鉗撚多啲。你有冇呢啲人追你先？即係啱啱講話咩留意咗你好耐啊嗰啲。但係我唔知呢啲叫唔叫追咯。咁你可能會成日都禮貌上啲人會話啊你好靚啊，我中意咗你好耐啦，都會有咁樣。哦，我覺得如果我哋再定義多少少忽波咧，即係其實咩意思？我覺得係即係例如，其實佢係吊癮㗎啦，即係佢係想唔同人都吊住戰鬥格嘅，戰鬥住，有時會你 sense 唔到㗎。即係呢一種人咧，通常有個特質嘅，佢希望嗰個女仔咧，亦都會即係一齊競技一陣先，就唔好咁快做男女朋友住先，然後佢就可以有機會去散播出去咁樣，再物色下其他女仔。你係有冇遇過呢啲？同埋咧怕唔怕遇到呢啲人？我唔怕喎。哦，你都中意曖昧？唔係呢個意思，唔係因為我覺得我抵制能力好高咯。因為我都幾酷嘅對住
即係呢一方面有人追我呢樣嘢，唔服嘅，唔服咯。真係唔服，係真係唔服。我都話咗我中意，即係我中意咪靜地自己一個角落嗰啲男仔嘅，所以變咗係我去了解佢先咯。哦，咁如果我知道咗係咁啦，你係唔服嘅，你係要靜嘅，咁佢為咗追你，佢都可以靜㗎。但佢接觸唔到你咯，永遠靜到去天荒地老，接觸唔到你。但係我覺得我哋呢條片咧係教唔到啲觀眾點樣追到阿叻叻嘅，因為其實根本就係佢揀，係佢就唔係佢唔會做俾人選擇嗰個，佢就係我就望下邊個我有興趣。哇，咁樣又好高竇喎，唔係咁樣，我唔係咁樣。狗公就好難避免，咁如何避免做 cam 撚咧？如何避免做 cam？哇！呢個真係其實真係好大嘅一個課題。你應該人生冇乜點做過 cam 撚。我人以前中學好 cam 㗎，係點咧？點樣先？真係好 cam。你有 cam 嗱，我過嘅？分享一個 cam 嘅事俾你聽。係我試過有一次唔知點樣唔開心，唔開心，跟住咧有個女同學啦，嗰時初中到嘅啫，同我傾，嗰幾個同學一齊，可能2-3個男仔加佢咁樣傾咗一晚偈咁，佢話開解好多人，有人聽得明我講嘢，跟住我中意咗去追佢咯，然之後係嚇親人啊！人哋半秒拒絕，然之後以後唔敢再同我傾心事。即係點啊？佢即係追傾偈啫，傾偈咋？但係佢即係就中意咗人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讀到咁啊！以前即係你我哋今晚傾完偈，然後你就即刻同我表白咁樣。我中意咗佢啊！咁樣。咁你有冇係咪覺得個女仔同你傾咗成晚偈係因為佢中意你？唔係接觸得太少女仔咯，係細個嘅時候。即刻想係中睇佢啦，係即係唔識啊，就覺得呢個就係戀愛嘅感覺啦，心動咗。唔係喎，好多男仔細個都係咁嘅，我都係咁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唔 cam 喎，即係呢個唔算。梗係啦，因為你要人哋關心你噶嘛。唔係，佢都係佢。唔係因為我覺得你都有機會啊。唔係呢個意思。我覺得 cam 係嗰種你走嚟成班女仔面前啦，或者你要認叻，我就覺得 cam 啦。即係你要賣弄你嘅學識啊，即係認屎認屁啊，跟住又要踩低啲喂你唔掂啊，跟住又要抬高自己嗰啲，我就覺得 cam。呢個都 cam，呢個 cam。其實 cam 個字好大嘅，即係佢好似 JFD 嗰啲潮語咁咧，代表幾下個意思。我以為你話好似 JFD。唔，cam 撚就係佢哋啦。淨係 cut 咗嗰一句出嚟，我代表麻甩教室同 JFD 道歉。啱啱啊，蝦條哥講嗰句咩啊？你講啊！你講嘅意思咋？但係因為我哋係斷章取義噶嘛，嗰句嘢剪成我好似冇啊！你講就係你講。我哋嗰個精華咧，就係一句 JFD 就係咁樣，即係如果嗰啲係咩咧？sorry，我玩遊戲輸咗，過嚟要攞電話嗰啲咧，係咪 cam 咧？小 cam 通常都假嘅。我想有個處境，嗱，籃球隊隊長，即係即係多人哇高啦，即係配合翻你身形 OK 啦，跟住然後咧，但係佢認屎認屁，會唔會抵消到啲咧？我覺得唔得。佢唔認屎認屁嗰時唔出聲，坐埋一邊嘅。OK，佢就一個人喺度練入籃，係咁入。我會坐喺度睇佢。OK，好啦，嗱呢個抵消咗啦。如果落雨，跟住球場冇人啦，勁揦大雨噶啦，一個人喺度練波咧，點呢個你慢慢去關心下佢。我會啊，我會覺得呢個人好特別啊！點解啊？佢一定其實你某程度上你都我都係 cam 啊嘛，你都覺得自己特別啊。其實佢都想做一個特別嘅人啊。唔係，我覺得係每一個女仔都咧，即係我覺得追女仔嘅一樣嘢就係你要令佢覺得自己好特別咯。成班10幾人，球場得一個人，個個都要特別，咁點搞啊？其實佢係俾人杯葛嘅，佢唔想救，佢都想一齊打波。點解冇人同我打？因為唔落雨真係打唔到啊！點不知唔覺意令到個女仔中意咗自己。其實你係好中意一個特別嘅幾好男仔。幾好。係嘅，我係中意特別咯。但係你咁樣嘅特別，我開始發覺自己好 cam。但係咧，我好驚咧，呢個有，如果觀眾咧，即係可能佢冇乜追女仔經驗咧，聽完呢個之後咧，會令到你更加 cam。係，因為有啲人真係可能，譬如叻叻咁樣，佢就好 enjoy 處於一個好有電影感嘅戀愛啊、曖昧啊或者各樣嘢。但係你要小心一樣嘢，大家要小心一樣嘢就係電影感係好難營造嘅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好容易變咗網片感㗎。你話我哋反台。啲電影人係咁樣嘅。呢個今日網片人，呢個網片人多電影人啊！你成日話咩電影睇唔起網片係真嘅，揾食艱難，揾食艱難。
我都拍網片嘅，我拍網片嘅。點啊？我哋啲網片人點啊？即係聰明咯，機智啦。係佢哋嗰啲網片人咧，聰明咯，小心啲啊！你以為拍微電影啊？小心啲。我代表麻甩教室同麻甩教室道歉。好啦，跟住講翻小心啲電影感。係啊，即其實唔易啊呢件事，即係你好多時候刻意營咗一樣嘢。我覺得最關鍵究竟點樣唔鉗就係識多啲人，開拓下人生經歷，或者睇多啲電影。同埋我發現咗一樣嘢咯，你唔好刻意自己留喺個球場度打波，即係你真係然後俾人察覺，唔好喺度我博佢注意先，我留喺個場。呢個鉗，唔好刻意咁樣做。即係唔好刻意咁做，因為咧啱啱你講一樣嘢，即係如果有個人佢讀書真係好叻，佢真係好有才華，然後佢講每一句嘢都好似串親你咁樣噶啦，我覺得單住呢個，就佢嘅時候，你其實佢唔係真係串啊嘛，佢有手心串你，或者佢唔係真係要及你。你嘅意思就即係佢明知佢唔夠料嘅，但係佢喺度喺你面前為咗展示自己種雄風，就要喺度及人哋話人哋啊嘛。你嘅意思係咁樣嘛？即係其實如果你真係叻嘅事，反而你就係專注你自己嗰樣嘢去 charm 佢咯。係啦。因為啱啱照佢所講，其實咧 charm 嘅人就係代表佢喺叻嘅範疇入邊真係叻啦呢次。叻！哇！叫得咁好。哇！咁都入得翻啊！即係咧咁，所以其實即係做即係如何唔做鉗撚，就係你揾一樣你係叻嘅嘢，專注去做，算唔算咧？先令自己擅長一啲嘢，或者提升自己某一啲特質，然後令到自己有信心啲去追女仔都容易啲。咁有冇話啲乜嘢嘅範疇係容易吸引你啲啊？即係嗱，因為咧佢好特別啊！大家知有冇睇佢？不過佢唔睇網片，佢唔知啊。自己傾算啦，係咯，唔係，我嘅意思係其實頭先我咁講咧，只係話得㗎啦，可能搞笑咗，又真係幾搞笑喎！係啊，佢營造啲效果咯，係咯，效果滿滿啊！係，同埋啱啱有條片就係你去一開始嘅時候，你喺無記嘅時候有即係賽車，即係嗰個試下嗰個。不過印象就係你係其實烈女啊，或者有你吸引你嘅方法可能係唔一樣噶嘛。因為我中意揸車，係咪啊？所以就有個感覺唔同，即係追你嘅時候嗰個佢要嗰種嘢，咪你要求另一半咪又唔同咗咯。我成日喺度諗一個例子就係，如果我要追佢，哇！我哋不嬲嘅方程式咧就係咧，我就係去接佢放工咁樣啦。接唔到佢，冇咗潮。係啊，你同佢千祈唔好話佢揸車唔掂，你冇得講。係咪啊？同埋你揸車你唔可以太差喎。係啊，佢坐喺你隔離，跟住哇，揸成咁，你揸快少少咯，喂，會唔會係咁樣？唔係，我係唔知原來男仔會咁樣諗喎。嚇！即係我唔知。俾咗壓力嗰個男仔。你有冇試過調翻轉接人放工？有冇試過一個冇車牌嘅男朋友咧？喺你有坐你隔離？我有啊。係點樣嘅咧？係第一個男朋友咯，就係我就係係點樣啊？其實我覺得唔一定要識得揸車喎。所以哇，原來會俾人咗呢種壓力㗎。即係如果女仔識啦。但係因為男仔會唔會都自卑啊？即係我坐喺副駕，即係一出車入。其實因為我第一次有呢個 concept，即係如果我揸車，我中意玩車，我玩漂移，然後會令到男仔呢種感覺係唔好㗎，係咪啊？又未必嘅，未必嘅。嗱，其實我覺得咧嗰樣嘢有啲似你中意靜，你咪話你中意靜嘅男仔，唔中意啲幽默嘅男仔嘅。其實呢個係喜好嚟嘅，係。因為我諗係啦，呢啲賽車啊、漂移呢啲嘢都會俾人一啲有型同強勢嘅感覺嘅。咁有啲人會中意，有啲人會唔中意，有啲人可能就係中意柔弱嘅。咁都呢個係口味嚟嘅啫，我覺得。明。咁但係跳翻去即係我男仔追我嘅時候啦，我覺得佢唔一定要識揸車添喎。即係我覺得如果佢中意呢一樣嘢係佢嘅興趣，咁我覺得係錦上添花咯。即係我哋可以一齊喺度睇頭文字 D 啊，跟住一齊喺度即係研究下。因為譬如我同啲 friend 啦，就真係會無聊到走去放假就走去睇車呢啲嘢咯。即係睇下，跟住試埋嗰啲勁舊嗰啲咧。點樣睇車啊？即係意思？即係喺條街度睇住啲車，唔係即係去數，你記得㗎？手碼紅色亦都係嗰啲有車展嗰啲係嘛？係咯，或者係可能揸部車出嚟，打開個頭冚喺度望住部車咯。你哋係咪覺得好迷戀汽車喎？死啦，好毒啊！
睇下我嘅車今日頭冚碟先。但係其實我有啲明白嘅，因為咧我有一啲屋企人好中意車嘅，係咁咧佢嘅嗜好就係咁樣噶啦，即係佢即係例如你揸架車嚟啦，佢嘅嗜好就打咗你個頭冚，大家去睇下呢架車。係啊，跟住我就會問佢，其實你打開我頭冚做咩？睇下啫，爭下啫。跟住睇咩咧？睇下啫嘛。你有冇掀翻嗰件衫？我想睇你個肚腩啊！其實睇咩嘅？我想知唔係，因為咧佢哋可能會有改裝嘅成分喺入面，跟住同埋我哋會試下咯，即係譬如當啦，因為我細佬試下咩意思咧？試下架車架車 OK。咁咧，譬如我細佬又揸車啦，咁但係即係我哋未有能力 afford 到啲即係超貴嘅車啦，但係我哋可能都係幾萬蚊嘅車，但係我哋都會玩得好開心，好開心咯。即係我哋就會放假就係走出嚟自己，我車完我試一轉，跟住又到你試一轉咁樣咯。即係我哋嘅樂趣就係呢。咁所以其實你即係可能個女仔嘅興趣係，我假設好似咧咁樣就係一個咁樣嘅興趣啦。佢可能日常可能佢每一個禮拜要花半日時間做呢樣嘢。個男仔如果唔係中意嘅，其實佢某程度上都要接受。係啊，我覺得其實咧，可能你問我嘅時候會覺得係。好似我係一個高姿態去選擇呢個男仔有冇呢個條件，但係其實我會調翻轉頭諗，其實我有呢一個需要，即係譬如我有呢個喜好，個男仔接唔接受咯？因為譬如當玩漂移都好危險㗎，跟住又其實好粗魯嘅嗰件事，因為成身泥啊，好污糟咁樣啦，跟住又要曬到好黑咁樣，你接唔接受到？即係你嘅女朋友係咁唔 lady 嗰一面咯。係，咁通常佢哋你講完之後啊，你玩開咩㗎？即係佢哋以前可能追其他女仔嘅時候，你玩開咩？冇睇下戲啊，行街啊，乜做咩漂移？好似好惡喎。佢會你會遇過一啲佢覺得好詫異㗎？哦，有啊，好多人都會覺得好詫異。但係佢會唔會嘗試去了解你興趣，去學啊或者去睇？而呢件事有冇加分咧？漂移好簡單啫，落手仔，掉一掉，啲型咯。Cam 諗，唔係啊，我覺得。唔係我遇到嘅都會同我傾咯，不過我覺得係啊，咁你對嗰女仔有興趣，佢講咩你都會好想主動去了解佢。係冇咗一個，即係如果喺我嘅感覺上面，佢一啲已經好有獨特個性嘅女仔咧，你基本上你冇辦法唔投其所好。Yes， 因為你一定要接係啦。係因為你去到嗰個位，你知道佢漂移嘅時候，你已經唔中意啦。正常人你都唔會識。你就只能夠問佢，哇！有機會幫你帶我去見下、玩下。有啲人係想得到佢，但係然後之後要佢改咯。咁你冇漂咁太差嘅應該。係啊，即係我意思係有啲人，即係如果唔係咁樣啊，佢都唔會同佢一齊啦。我意思就係咁樣咯，即係唔會有啲咁嘅人噶嘛，因為你又唔係不良嗜好，係咪先？誒，所以我一開頭就已經講到明，我有玩，即係有呢個嗜好。咁即係當接近我嘅人，咁佢哋都要。即係點樣接受咯，接受呢樣嘢。我覺得幾好啊！呢個 point，因為呢樣嘢就係其實好多頭先我都講過，好 charm 嘅人就係佢好擅長某啲嘢啊嘛。但係佢嗰個擅長，有一啲人可以極端到係可能佢人生有70%，無論諗法又好、時間又好、空閒時間又好，都奉獻咗呢樣嘢。當你去追求一個咁樣嘅人嘅時候咧，或者想同佢一齊，你必須要提醒自己，你係要尊重同埋，你只可以嘗試融入佢嘅啫。即係我有個朋友，佢好中意足球嘅，佢基本上講大部分嘢都同足球係有關係，同埋佢啲比喻啊，好多嘢都會同足球有聯繫啊。即係啊，點解你而家會咁樣啊？咁佢就會講，咪有一個教練都係咁樣啊，咁樣。咁我就會覺得哇，咁其實都幾辛苦喎，做你另一半。因為如果做你另一半嘅話，如果冇興趣嘅話，佢咪成日聽到啲冇興趣嘅嘢。佢覺得好詫異啊，係喎。你唔好再同我講下邊個教練咁樣。我受夠啦。跟住佢又，但係我覺得原來就係即係拍拖追女仔有時就係咁咯，即係男追女又好，女追男又好咯。即係你係應該其實佢講佢中意嘅嘢嘅時候，你應該唔覺得痛苦。係啊。Yes。我覺得咧追女仔就係當佢真係可能分享一啲佢好中意嘅嘢俾嘅時候，佢都係對你一種信任咯。即係如果你可以用一個欣賞佢嘅角度聽佢講嘢咧，都幾加分嘅嗰件事。係啊，因為好似當時喺一個後樓梯同你傾偈嗰個男仔一樣啫嘛。其實佢嗰一刻聽佢講啊嘛，對佢嚟講個寫嗰啲嘢係唔關佢事嘅，係啊，唔關事噶嘛。佢就係想知道你講咩諗咩啊嘛。而佢唔係想得到你，佢真係想聽嘅時候，嗰個咪係情侶咯。我覺得係咪可唔可以叫做係嗰個？俾女仔有種共情嘅價值啊，情緒價值，即係俾我會覺得啊，我
你好明白我啊咁樣咯，即係你好肯企喺我角度去諗咁樣。所以如果方程式嚟講，咁嗰7分可能其實呢樣嘢係最緊要。係啊，我覺得可能就算唔係我呢個女仔，其他女仔都係可以套用到。即係溝女個溝字係溝通嘅意思。其實真係，係啊其實真係。有陣時即係我哋頭先都有講過，即係唔係啊呢個節目啦，即係而家大個咗唔會，基本上唔會點樣追女仔啦。但係其中一樣嘢就係，當你同嗰個女仔去傾一啲佢擅長嘅範疇嘅時候，咁首先我哋大下又已經唔會喺度亂認叻啦，好明顯，喂佢識漂移啊，跟住我就喺度講話掉一掉咁簡單啫啦。但係喺你哋兩個之間溝通，你發覺你對呢件事個睇法或者態度。佢會唔會 feel 舒服？即係因為好唔同噶嘛。有啲人係中意你有興趣啊，講多啲俾你聽。有啲人就係你唔識，我都唔想同你討論啦。其實係好多唔同性格嘅人，你其實一拍埋你就知㗎啦。你大概就知道呢個人係咪你可以相處得到？係。所以溝通技巧強嘅人，如果你天生係好識同唔同人溝通咧，其實你係擁有溝女嘅能力強啲，係啊，因為你可以投其所好。係，但係你唔強嘅人咧，都唔好太失望。即係你唔好覺得，即係啱啱軒仔講嘅意思就係，你溝通技巧唔強，只係代表你可能唔可以好多人都溝到啫。係你唔 reach 唔到嗰啲需要呢樣嘢嘅。但係你係其實總會有一個人係 match up 到嘅，因為實到有個位嘅時候係，咦？點解原來人世間冇人同我傾到偈？你同我傾到偈㗎？即係會遇到一個咁樣嘅人咯。因為其實你就係講傾啫嘛。就唔啱傾你就好，即點樣都會完咯。好快就會知道要完嗰個位。同埋頭先未講嗰樣嘢話，有架車咧本身係好事嚟嘅，對住佢咧就冇用啦。咁但係唔代表有車呢啲係唔好嘅事咯，絕對。但係反而係只不過係呢樣嘢對於你去追阿叻叻嚟講唔係加分位啫。但係我覺得兩個一齊好多時大下就係。我同你一齊生活會唔會更好啊？呢個都係一個好可以去想像嘅嘢嚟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啲咩車啊、身體啊、外形打扮啊，或者令自己份工舒服啲、手頭充裕啲啊，呢啲各樣嘢都一定幫到手。咁你係咪嗰啲傾偈人啊？即係一定要喺拍拖之前係要傾好多偈先拍嘅？係啊，係咪好強啊？但係咁樣。唔係啊，我覺得正常喎。正常。我覺得係你要了解咗。對方即係升唔升到嗰件事咯。其實成日講嗰個了解咧，我想喺度都講一講嗰個了解咧，有一啲鉗撚啊，就會覺得咧係我要了解叻叻，等我由佢0歲開始問到佢而家15歲先。真㗎，有啲人會覺得係想知你晒所有嘢，不停想知所有嘢嘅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咧，所謂嘅了解咧，其實就係你兩個人傾咧係互動嘅，同埋咧係。佢係好想講俾你聽嘅。當佢一講佢嘅嘢俾你聽咧，其實你都80%㗎啦。即係好，即係佢不停講喎。而好啦，咁點知道係90%咧？我覺得係去到有個位係佢講啲得你先知嘅。咁你就估到差唔多得㗎啦。去到90%嘅時候，基本上就唔會失敗。其實男追女，女追男都一模一樣，我覺得，即係都係要令到對方講一啲其實佢唔會同人講嘅嘢講俾你聽。個信任度已經去到咁高，等於你當初嗰個林冰嗰個冰水佬，冰水佬 Harrison。Hello 大家好，今日嗰個冰水佬。原來就係佢收得有啲埋，都俾你發現。頭先掛住個冰水佬添，仲掛住？喂，唔係就掛住。喂，好慘啊！你啲觀眾係咁聽到嗰啲一句叫笑10秒，唔知笑乜，笑10秒係講啦，講嘢啦，傾偈啦，我哋係即係啱啱講佢話，即係令到對方講。即刻講到佢自己係嗰隻嘢。但係咧，即係到我後尾發現，我覺得我好 buy 你呢句嘅，即係氹到對方肯分享自己嘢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係互相添咯，即係細個追女仔咧就係好，我估啦，即係我諗啦，我假設我係男仔，我細個追一個女仔，我好努力去 fulfill 呢個女仔，所有嘢都為佢着想，然後等佢講晒所有嘢。但係我覺得可能再大個啲嘅時候咧，你係求一種雙向嘅感覺咯，雙向嘅關係咯，就係我分享，即係我會聽你講嘅嘢，但係可能我都會有我自己嘢要分享咯。咁你要揾到一個同你兩個係有
係咪叫 interaction 嘅人，你先至可以行落去咯。我諗都係個 balance 嚟嘅，即係你都會feel 到，譬如又係攞叻嚟做例子，佢話佢係中意係咁講嘢，人哋沉默寡言啲咁嘛。咁可能個分享係7-3咯，即係你7佢3咁樣。我諗哎呀死啦，都講嚟講去好似都係眉頭眼額，都係人成唔成熟，都係人了唔了解到自己同埋對方。都係。蝦條冇出聲啊！呢排都即係佢都好認同呢一句。我都係啊，啱啊。但係我覺得你哋講聽咗幾個字之後，發覺自己機會越嚟越細喎。邊個點佢？因為一開始成好興奮㗎嘛。我咁樣聽落去，夾硬嚟嘛。不過佢今日見到叻嚟係有啲興奮。係而家好似唔係，我覺得你哋講嗰啲咧係你哋嗰啲，即係你哋容易講嘢嘅人嘅一啲結論嚟。容易講嘢嘅人，係喎，你咁樣分享下。你哋即係因為以前咧，我或者係咁樣嘅，我不停咁同嗰個女仔講一啲我自認為搞笑嘅嘢，但係打動唔到佢，即係佢唔識笑啦，甚至乎哇去睇棟篤笑，哇我笑到好開心，但係佢唔識笑啦。咁我覺得你都要係唔係夾硬要去了解佢？哇我死啦，佢都唔俾我了解，佢唔同我講嘢。我覺得呢啲時候你就要去睇下你係咪揀啱咗一個你適合嘅人。即係你追嘅時候，你唔好死纏爛打。我係中意佢噶啦，就算咧佢唔同我講嘢，或者我真係好難叫開佢把金口，但係你呢啲跡象其實都可能係證明緊你可能揀錯咗對象。Yes，即係你唔好夾硬話，佢係難追噶啦，我俾啲心機就得噶啦。未必係咁，可能真係個對象一開波你就揀錯咗。所以其實好啱，即係冇女仔係難追啊嘛，亦都冇男仔係追唔到女仔，即係只係啱唔啱啫。都係啊，冇女仔係難追，不過有啲你係冇可能追到。咁如果唔係難啦，你冇可能成功。冇咗叻仔咯。啱。我唔係啊，我唔認喎。我淨係中意嗰啲，但係我好易追㗎咁，勁多條件跟住。但係我覺得你呢個講得好好，就係因為其實坊間好多嘢都不停咁喺度教，喺度討論緊你點樣追女仔，點樣追女仔，點樣去得到嗰樣嘢。但係點解冇人去諗就係其實你需唔需要得到？你係咪要俾你自己嘅荷爾蒙咁樣帶住，然之後去進入一段好長嘅失敗嘅經歷，又或者係就算你成功咗，然之後係一個不愉快嘅拍拖經驗，你係咪要咁努力去得到呢樣嘢咧？我覺得聽君一直話勝讀10年書，叻，我俾你總結下呢個今日嘅東西。我咁樣仲想傾係嘛？唔想完係嘛？唔係我即係我咁樣聽佢講完咧，其實係咪就係對自己嘅了解啊？即係當你細個你唔了解自己需要啲乜嘢嘅時候，所以你好拼命去追一個你覺得啱 feel 嘅女仔。咁但係到後尾大個，你開始即係會有個聲音同你講話，其實追咗咁多次都係唔得，係咪呢個女仔未必啱自己咧？咁樣咁就 stop 自己，諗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，先至去追女仔呢一步啦。同埋我都想講就係最後一 part 我哋可以分享下就係，即係嗰個成日啲人話放膽去追啊！其實真係要放膽去追，buy 啊 buy，有 buy 係嘛？係啊，多謝。因為放膽嘅意思即係唔係話做鉗撚，啱啱我哋講咗啦，唔再重複啦。放膽嘅意思就係只要你追，你就會知道嗰個人啱唔啱。係唔係？哦 yes，你一日唔追，你就永遠都幻想，你你就匿埋喺被竇度諗佢有幾好有幾好，然後俾人追咗。哦，然後人哋係唔啱。自己嘅故事嚟㗎。冇喊，幾好喎！呢個講法真係幾好。你放膽去追，你先知道啱唔啱。咁咪唔啱咪 OK 咯，輸啫嘛。係咯，即係其實驚柒啫嘛，係嘛？説到尾都係追唔到一個女仔。喂，好似啲又要喺雨中打籃球先追到嘅，追唔到好合理啊！即係但係冇所謂咯。即係我覺得即係真係都咩事啊？冇突然之間又想我咁樣，好想提，好突然提醒。唔係因為我突然間有啲少驚呢個言論會害人啊！即係但係嗰個放膽唔係叫你即刻去送花或者淋冰水踢人嗰啲，唔係你放膽去約佢出嚟。係冇錯，放膽去了解下嗰個女仔。咦？咁我想問唔到啲。我想問咧就係係咪個男仔嘅心態都好緊要啊？即係譬如我即係而家咧就係細個就係覺得我追一個女仔，我運新施展運新招數咁樣啦。咁但係咧其實如果當嗰個女仔拒絕啦，咁你係咪個得失感係好強烈？我覺得一定會有啲男仔係覺得話哇好失敗啊自己，但係我覺得咧，你只要講完中意之後，你放手，嗰個女仔唔會失憶噶嘛。
佢會對翻你有意思嘅時候，佢會對你做翻啲嘢，佢會尊重你講咗唔中意之後，佢俾個空間你啊，你唔使善難打。我覺得而家呢個年代咧，唔一定係男追定女追男㗎。講真，即係就算女仔追男仔失敗咗，都係一模一樣咯。即係你俾個空間佢諗下啦，或者係點樣。咁你要接受就係你同佢講，你要盡量講你而家呢一刻嘅感覺咯。講完就算。我唔算好聽得明，一定要睇佢嗰本書啊。踢翻先，臨尾都咁，你聽唔明點啊？我想講啲咩？唔知即係我覺得我嘅意思就係你喺嗰一刻，假設你 touch 着咗啊，咁呢刻我真係覺得你好啱喎，好似你嗰個位，我真係好想你做我女朋友喎。咁你咪同佢講，我其實呢個 moment 我真係好想你做我女朋友，即係因為我覺得真係 sorry 我未 ready 好舒服。佢話未 ready 喎。哦，咁我唔緊要咯，你唔好搶咯，你唔好要求你得到啲乜嘢。yes。好啦，咁如果你隔咗2-3日之後，佢都可能諗過度過，都可能啱喎，可能係咁咧，可能隔2年咧，佢都隔咗幾年之後，佢先再同佢淋冰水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覺得唔可以搶，一搶就變 cam 撚咯。yes。即係呢個就係呢個就係我細個嗰個 cam 咯，就係我第2日就已經我中意你，後尾一齊啊，唔可以冇溝通過一晚傾偈。但係我覺得你頭先講一個 point 都好嘅，就係男仔又好，女仔又好，去追求另一半嘅時候，唔好個重點係你想得到佢，而係如果你好難啊！呢個真係係咪好難啊？好難啊！但係其實我想追你就係想得到你啊嘛。但係其實係你兩個，你嘗試同呢個人可唔可以你哋有一個好開心嘅生活咯？係啊，能唔能夠一個人變成兩個？如果我係嗰啲留言嗰啲人，我就會講佢咩？我得到咗好多人啫。我得到咗好多人。即係啲人會覺得你得到過成功咗好多次啫，喺度囂張。我係 cam 撚。咁講咗成個鐘，我就其實就想有個結論咧，就係咁要追你，即係要點樣？要有咩程序要搞咧？程序，跟住突然之間爆一句300萬存款，同埋2架車，因為有架要俾我做漂移，做鐵樁。我覺得。哇！我冇諗過，其實真係而家諗俾啲時間你，我哋安靜一下。俾個空間你諗。係你覺得係方程式啊，定係嘅條件咁樣㗎？做幾樣嘢咯。做幾樣嘢，我覺得你要肯我覺得你要肯花時間同呢個女仔傾偈。係啦，真誠地傾偈。跟住如果你最好咧，就係記得佢一啲小心思嘅嘢，即係譬如當啦，我為你啦，我中意角落生物咁樣，可能你知唔知咩？又你啦，臨尾都有你啦，都要入我哋一下。我唔知你知唔知個角生物咩？但我就唔中意你咁樣講。跟節目效果嚟嘅啫，我唔係咁㗎。你知唔知小忌廉係咩啊？我知啊，嗰個短頭髮。你啲小老寶係咩啊？真係唔知啊！真係唔知啊！跟住即係譬如當呢一啲嘢啦，咁如果有一日當佢買咗隻炸豬排公仔過嚟俾我，跟住我就會覺得好開心。即係可能，但係嗰樣嘢只係 for 呢個女仔特別中意嘅嘢咁樣啦。跟住同埋俾適當嘅距離嗰個女仔。哦，呢個都好緊要。係啊，我見過有幾即係我啲 friend 啊，咁可能追女仔嘅時候咧，就係好搶。喂，點解你翻到屋企都唔同我講？你唔同我報道嘅？喂，你沖涼你都要同我講聲嘅嘛？你特登唔你突然間唔應我成個鐘頭咁樣，即係我就覺得會好搶啦。咁你俾翻即係又係空間大家咁樣會好啲啦。咁跟住即係冇管束太多，跟住同埋尊重佢領域嘅嘢咯，我覺得係啦。O 唔 OK 啊？喂，我想落個好勁。係你點啊？我哋聽完你呢個茅塞頓開，咩叫追女仔？追女仔唔係你要俾佢知你付出幾多同有幾着緊佢，同埋你有幾 charm，而係你要令個女仔想像同你一齊之後佢有幾開心。吳老師要俾呢個 illusion 佢。小吳老師，即係都只能夠咁樣講。聽君一席話，勝讀10年書。Thank you，冇錯，多謝。喂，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叻都幫我哋做一個？因為我哋每一位女嘉賓咧都會幫我哋最後做一個收尾嘅10秒，可能有啲心心啊嗰啲俾下因為中意你而嚟聽嘅男嘅觀眾、女觀眾冇。女觀眾都睇，順便俾你睇埋啊！我哋一齊啊，好唔好啊？冇，因為係就算我哋一齊做，我唔想同你一齊啊！哇！但係咧，你係中意呢啲男人啊？
咁 man，唔係喎，但係唔中意搞笑喎。係啊唔係就算我哋同你一齊做都係 close up 嚟㗎，所以係啊係啊，我哋都會剪翻你嗰個單頭出嚟。你咪好，佢咪好識啊？我唔係好識望住佢，望住佢啊！係啊，我哋搞咩？你做咩啊？好啊，你你望住我。跟住咧，你而家話請大家CLS BBO，請大家而家 CLS BBO，然之後做個心心，然之後做個心心，然之後再做多個心心，再做多個有啲嘔心再喎。做多個心心，啊！然之後再做多個心心，然之後再做多個心心，夠鐘去廁所。之後做個星形，星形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做個菱形，做個菱形。下集嗰個冇我嘅，拜拜。我而家你哋好衰啊，咁睇我。